嗱，嘉文喺樓市方面咧，今日有啲新數字喎。咁就係本港樓價指數咧，就係連升2個月。咁差估署嘅數據就顯示啦，5月全港私人住宅樓價指數咧係升到286.6嘅，按月係升咗0.03%。咁就住呢一個議題咧，我哋請嚟2位嘉賓同我哋傾下嘅，包括喺我旁邊咧有戴德梁行香港股價及顧問服務部高級董事黎傑明，早晨。早晨，你好。以及喺嘉文旁邊啦，有利嘉閣地產研究部主管陳海潮，早晨啊！早晨。咁就先問下黎生先啦，你見到呢一個數字啦，係咪都反映香港樓市都算回穩啊？嗱，呢個係政府公布數字咧，係反映5月份啦。咁其實咧，我哋睇到咧，自從4月嗰個關稅打後，即係開始中美要坐低傾之後咧，其實個樓市開始我哋感覺咧係開始多翻嘅。咁我哋喺5月份嗰個錄得到個詢價量咧，就比4月份咧多得大約5% 到。但係我哋睇翻個價格咧，開始咧就穩定翻少少嘅。咁同埋咧，譬如咧，我哋每日咧都其實主要銀行啲估價咧由我哋做啦。咁啊，佢哋都係地產代理一簽咗一個客咧，就通常咧就問可以借到幾成啊？要做按揭。咁我哋睇翻嗰啲臨時買簽翻嚟咧，譬如我哋睇翻就話10單裏邊咧有5-6單咧就喺初期咧都已經係高過之前1-2個禮拜嘅價格㗎啦。因為喺對比翻我哋嗰啲個網價喺提供俾銀行啲咧，我哋每日都要 update 嘅。咁變咗我哋睇翻去到就係5月尾6月初呢段時間咧，就漸漸咧就我哋更加察覺到就越嚟越多呢啲咁嘅 case。咁所以咧，我哋斷定咗就5-6月咧個價咧開始穩定咗，咁都幾吻合咧政府公布啲數字嘅。咁我又問下陳生啦。嗱，陳生我都好支持樓市，不過我係睇多啫，係啦。咁有陣時咧都睇下啲新盤嘅，其實人就多嘅。不過咧，最近大家都知啦，近期有啲新盤市場咧都多宗撻訂個案嘅。咁政府阿陳茂波都話佢自己就唔會就個別情況作出推測㗎啦。不過你業界想問下，會唔會對個氣氛上都有少少影響嘅？尤其是而家好興 KOL 啦，KOL 咧佢喺網上成日都講，我哋最新嘅撻訂個案有幾多啦，邊個蝕讓又成日都有公佈嘅。市場氣氛、實際成交，依家嘅情況係點樣？嗱，我諗咧，即係一講到撻訂的話咧，一定對個市場氣氛有少少影響㗎啦。不過又未必反映係依家真實個情況喎。因為點解會撻訂咧？講緊可能係前2-3年喺樓價比較高峰期嗰陣時買入嘅。咁當時樓價的確係高啦。咁依家我哋睇翻樓價累積啊，都跌咗成即係3成接近嚇。咁依家有啲可能啱啱就係要上會啦嚇，咁入貨啦嚇，要俾埋個尾數啦。咁所以唔排除係有啲出現撻大訂嗰個情況嘅，但係咧佢撻訂可能有個機會就係，如果你計翻樓價跌咗3成，佢個大訂可能都係即係足以仲反而有着數。佢依家撻咗再買過反而有着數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即係反映翻之前嗰幾年嗰個狀況咯。但係我哋睇翻依家成個樓市其實個整體嗰個氣氛係好咗啦嚇。咁我諗相信撻訂又唔會話一個好突然間飆升得好高嘅嚇，好大嘅數字咯。咁所以對嗰個依家轉好緊嗰個樓市嘅氣氛咧，影響就唔會話太嚴重咯。不如直情講下一手盤啦，會唔會係依家可能係細價嘅？依家嘅出籠咧，某一啲嘅地區都仲係賣到，但係有一啲係仲係有啲險情，可唔可以由你分析下？咁咧就細價樓咧，即係點解呢一輪咧，我哋見到2025年初到依家啦，其實都賣得非常之旺嘅。咁我哋見到一手係旺啦，咁二手相對就慢少少，但係都係賣得好嘅。點解咧？就係因為佢放寬咗嗰個稅啊。印花稅100蚊，係啦，400萬樓下都可以做到100蚊嘅，咁啲發展商都好醒目噶，咁就喺呢段期間咧就推出呢一類嘅樓盤出嚟，啱啱食正個市場嗰個趨勢，咁所以咧再加上一個低價推出嗰個策略之下咧，就令到成個嗰個交投係非常之暢旺㗎。咁我哋見到一啲即係例如西沙有啲項目啊咁都賣得都唔錯啦。咁佢話又分2期連續推咗6輪啊，咁每一輪都沽清嘅咁即係反映到嗰個市場都有個喺低價之下有個承接力喺度。但係都知道有啲盤咧都係立立地喎。通常你哋嘅分析就係邊一類型嘅仍然係難搞？咁我諗咧，相對咧就真係比較偏遠少少啊，或者係要睇翻各個客戶嗰個喜好因素啦，發展商嘅品牌等等啦，同埋佢嘅交通配套
嗰個生活配套方面嚇，即係能唔能夠配合到啊？係咪一個大型項目啊？或者係一啲比較荒蕪，但係周邊都未係發展好完善，嗰啲就會比較差少少。咁啊問下黎生啦，你啱啱就提到話，即係近期咧睇住啲數咧都見到係向好緊、回穩緊嘅。咁你自己預計啦，呢個係咪一個上升嘅週期咧？而家初步睇咧就可能咧就即係快啲估到咧，就可能未必即係成事到啦。因為我哋都會睇到有幾個原因係睇裏邊先。首先個香港經濟係咪改善到先啦嚇？我哋有兩樣嘢睇到比較悲觀少少啦，個失業率又上升咗喎。咁第二樣嘢咧就外圍嘅地緣政治咧，亦都唔係咁穩啦。雖然而家喺中東嗰邊話冷卻咗少少嚇，咁但係我唔排除就之後唔知會發生啲咩事嘅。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有幫銀行咧喺而家都有收啲銀主盤翻嚟嘅，咁佢哋 before 佢哋要賣出街之前咧，我哋都要幫佢睇一樓啦，先就估個價，定咗個價先攞出去。而家其實喺嗰個銀主盤嘅都係屬於一個高峰期，我諗需要一段時間去消化到。不過慶幸就話我哋睇到近期咧嗰個拆息咧，就雖然今日高翻啲啦嚇，咁啊之前喺上兩個禮拜都去到0.5邊緣嘅，由4厘幾跌落去咧，其實無形中咧就係鬆綁咗好多嘅，對於一啲供緊樓或者係準備買樓嘅人士。咁同埋我哋睇到樣嘢咧，就話頭先啦，Derek 都講過啦，嗰啲細銀碼一手盤點解賣得咁好咧？其實咧，我自己做嗰啲 research 咧就話，喺過去呢3-4個月裏邊咧，我哋睇到我哋接翻嚟不交吉嘅樓喺二手市場咧，係比翻舊年年尾、今年年初係多咗30%度嘅，即係年租約買賣嗰啲，同埋我哋睇到一啲咧細銀碼啲500-600萬樓下，或者甚至冇300-400萬嗰啲物業，無論喺市區或者新界區，尤其新界區啲銀碼比較細啲啦，其實個回報可以去到4厘半嘅。咁其實拉勻都有4厘度嘅。咁其實咧，我哋近期亦都知道銀行嗰個儲蓄率咧已經跌穿1厘㗎啦。咁同埋我哋點解都可以理解到就話開始一個價格咧，就係啲投資者開始出嚟，即係買樓收租啦、投資啦。另外咧，有啲用家由租可能咧係而家可能有機會咧係供平過租樓，咁所以咧有部分喺過去一路睇住個市嗰啲租客咧，而家開始出嚟會揾翻樓，咁所以我哋睇翻，如果嚟緊呢3-4個月，即係喺第三季度，平均數字大約係5000零至6000宗以上，連續都唔變嘅話，呢個交投量咧，可能真係可以確定係轉咗勢嘅個樓市。一節咧繼續係講下樓價指數嘅，咁就先問下陳海潮先啦，即係其實而家見到呢個數字咧，係咪顯示即係租係貴過供好多，所以租務市場而家係咪真係好暢旺？咁啊冇錯啊！我哋睇翻仔細睇翻嗰個樓價啦嚇，咁其實都雖然你話升咗2個月嚇，咁啊升幅非常之輕微嘅啊。咁其實睇翻即係整年嚟計啦，我哋而家計到成個下半年啦，我估計仍然都話要輕微嗰個下跌嘅啊。咁相反啦，租咧就係一路上升緊嘅。你見啊年初啦，連升咗半年啦、6個月啦啊，而且個升幅咧係擴大咗嘅啊。咁變咗咧，其實依家個出現咗嘅情況咧，真係公平過租嘅啊。咁個市場上咧，即係見到越嚟越多嗰啲即係。有啲即係剛性需求啦嚇，入市啦嚇，由之前係租樓嘅變為依家買樓。另外咧就更加係市場上有啲投資者啊，都揾啲一個細價啲嘅物業啦嚇，嗰啲租務回報率咧都係非常之理想嘅啊。咁我哋睇翻差估署啦嚇，咁佢即係嗰個租金回報率431尺，即係講緊 A 類以下嘅單位咧，細細地嗰啲係啦，其實枕住咧連續即係有4-5個月咧，個租金回報率都係3.7厘嘅。咁呢個講緊呢個回報率咧係10幾年嚟以嚟嘅高位嚟㗎。咁所以都好吸引到個市場啦。係，咁我問下黎生啦，即係當然啦，你揀人，人揀你，係啲業主都好醒嘅，一係就平少少都肯租嘅。如果租俾嗰啲穩健嘅即係租客咁啦，咁近年其中一啲被譽為穩健嘅租客咧就係大學生，尤其是啲境外嚟香港讀書嗰啲內地生啊等等咁樣。咁但係我都聽過有啲 agent 朋友講咧，都會游說定個業主嗱，不過都有少少心理準備，始終係年青人，佢哋住完咧，你可能都要再翻新下。可唔可以講下個實情？第一租務情況，同埋你哋點樣同啲業主分享定心理準備？我有啲業主直接同我即係分享過啦。咁佢話租完2年咧，真係要
大執嘅咁裏邊，咁啊同埋佢哋要提供基本嘅家私啦、電器嗰啲啦，咁啊變咗一啲咧，亦都係有折舊啦，就特別快啦。不過佢哋咧通常咧，佢哋都會識得保障自己嘅。佢通常同啲學生簽啦，一簽2年咧，就每一年咧係俾足所有全部嘅租金先嘅，即係保障咗自己業主先嘅。咁變咗佢哋咧都預咗呢一筆錢咧，就算收翻嚟咧，2年後都收翻嚟咧，都要擺幾萬蚊咧，執翻一個300-400尺嘅單位先嘅。咁所以佢哋咧都 prefer 咧就話租俾呢啲人，好過呢啲譬如啲家庭喺香港嗰啲咧就做下失咗業啊，交唔到租啊，變咗或者啲租霸咧，佢哋反而擔心呢一樣嘢，因為始終咧話我收咗錢咧先係上策先咯嚇。咁所以我哋覺得就話而家嗰啲尤其是啲投資客咧出嚟咧就係專注係租呢啲揾呢啲租客先，即係嗰啲學生外來嘅學生先咯。咁所以我覺得嚟緊趨勢咧，亦都嚟呢啲客源咧係越嚟越多嘅，因為而家香港啲大學咧個排名一路高咗啦嚇，吸引力又高咗啦，亦都佢會接咗政府亦都放寬咗係招收多啲海外生咧，咁變咗個租金咧嚟緊呢6、7、8月咧，我預計咧係其實咧可能比嚟緊啲數字會出嚟咧就更加誇張嘅升幅。即係你預計嚟緊暑假嘅時候咧，租金嘅升幅係會更加強勁。冇錯，不嬲都係一個旺季嚟嘅嚇，我覺得係會升得比往年係多過同埋大嘅。好啊，咁今日咧唔該晒黎生咧，以及係陳生咧上嚟同我哋講下最新嘅樓價指數嘅。